好啦，咁啊第22條又係正嘢。我哋前幾條咪講咗嗰個嘅tax burden 同埋嗰個嘅 share of subsidy 個 distribution 嘅。咁我哋咪話即係越係 inelastic 咧，就越多嘅 burden 噶嘛嚇。咁呢個 case 就 burden 啦嚇，同埋即係 share 都係啦。咁但係呢個 case 講 tax 就 burden 啦嚇。咁你有冇諗過，如果 perfectly inelastic 咁係點啊？係咪？如果越 inelastic 就越多，咁如果我係完全地 inelastic，咁我應該係 bear 晒咯，係咪？咁你調翻轉嚟諗，如果我今次好似呢個 case 啊，我係 perfectly elastic 啦，係咪？咁就應該係完全唔使 bear 任何嘢啦。咁所以呢個 case 係 perfectly elastic demand 嘅話，咁所以 consumer 係1蚊嘅 tax burden 都唔使 bear，已經啱咗。好啦，調翻轉嚟諗，如果 consumer 1蚊都唔使 bear 咧，其實你就要知道代表 seller 係 bear 晒嘅。OK， 好啦，咁但係下邊呢兩個 option 都唔係問 seller 嚇，咁我哋要睇咧個 TSS 個 decrease 係幾多？佢就話 decrease in TSS 係0 ABC。咩叫 decrease in TSS 咧？其實即係 debit loss 咯，係咪？所以佢問緊你 debit loss 喺邊度嘅啫？嗱，呢個 debit loss 咧冇口訣嘅話，你難諗到啦。咁但係呢個口訣真係我就唔公開嘅，OK？咁但係實際上咧，你會揾到個 debit loss 係呢個位先啱，咁所以0 ABC 係唔啱嘅，OK？咁啊啲即係可能即係齋讀書嗰啲，淨喺度背圖咧，咁唔會揾到嘅啦，因為你背嗰啲圖全部都係正常 demand supply curve，冇一條係打橫嘅 demand curve 嘅圖啊嘛，係咪？咁呢個真係睇你有幾大嘅造化啦，OK？咁但係你就算即係唔知2啱唔啱咧，咁你都可以睇埋3嘅，咁3啱唔啱咧？佢話有 debit loss after 個 tax， 嗱。呢個嘢好重要嘅，喂有 tax 一定有 debit loss 送分嘅，嗱小心啲啊！如果我係 fix 嘅 demand 或者 supply 嘅話咧，係冇 debit loss 嘅，因為個 quantity 唔變嘅 ，quantity 唔變即係佢永遠喺 efficient 嘅 quantity， 呢個要小心啲嘅，咁但係呢個 case 咧佢唔係 fix demand 唔係 fix supply 啦，咁所以都係有 ，OK， 咁所以就 boy 啦。咁你真係唔肯定唔識睇嘅話，咁你 boy 同多自己撞一個，咁希望自己好運咁樣咯嚇。